追咗好耐啲講章啊、大綱啊，即係你知我周街走，雖然我有 email 喺身，亦都好難覆到佢哋。咁嚟到有好多突發嘢又要去安排啊。其實佢哋一隊好好嘅 team 喺我世界各地唔同嘅地方見到一班年青人係佢哋係好 excellent 嘅嗰批嚟嘅，俾啲掌聲多謝佢哋。呢幾日相處令我後生咗嘅，好多謝你，好多謝你哋俾掌聲，你哋每一個。而家同你啦，我同低頭領受祝福，將天放喺求你嘅愛、你嘅能力、你嘅榮耀、你嘅平安、你嘅喜樂，常常嘅與我哋眾人同在。讓我哋喺侍奉你嘅時候，讓我哋進到教會人群嘅當中，都能夠時刻帶著你嘅榮光。話讓我哋時刻記掛嘅係你天國嘅事情，讓我哋每一日能夠喺地上成就你天上旨意，天父擴充我哋嘅境界，讓我哋常常經歷到你與我哋同在，讓我哋每一個都不遭患難，不受艱苦。天父，我哋懇求你垂聽我嘅禱告，賜福俾我哋。我禱告奉主耶穌基督嘅名。你揾3個弟兄姊妹，你可以擁抱佢又得，同佢握手又得，同佢講聲，真係好多謝你嘅分享。多謝你嘅分享，多謝你嘅分享，多謝你嘅分享。